Hello，大家好，我係 Stella 李慧芬。嗱，上個星期咧，其實都幾多消息啊，啲數據實咧左右住個美金嘅走勢，令到個美金咧就係左右為難啊，都唔知應該升啊定係跌好。咁啊嚟緊今個星期咧，其實個重點當然就擺咗喺美聯儲嗰個嘅議息會議上邊啦。咁咧就因為今年就剩翻兩次議息啦，10月尾同埋12月中啦。咁啊，大家都認為今個禮拜咧就應該係會減息噶啦。咁就要睇下咧，就係究竟嗰個嘅會後聲明啦，同埋就話係究竟會唔會超出預期咧，係減息50個基點咧咁。咁我哋今日咧都同大家係去探討一下。特別就係探討翻上個星期咧公布嘅一系列嘅經濟數據咧，點樣去左右個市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就希望大家可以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like and share 俾你嘅朋友嘅。好啦，我哋先咧就睇翻上個星期咧美國公布嘅 CPI 嘅數據啊，咁咧就9月份嘅 CPI 咧就係環比咧係上升咗0.3%嘅，同比咧就係3%。低過市場預期嘅0.4同埋3.1%，但係咧就令到大家都相信今個禮拜美聯儲咧就一定咧就會減息㗎啦，所以咧就話係究竟佢係一定會減息，係減20個基點啊，定係50個基點咧？會唔會咧就話係喺個會後聲明又講就係今次咧雖然減25個基點，但我哋唔排除咧下個月即係sorry係講緊12月啊，下一次議息會議上面時候咧就可能會係減多啲啊等等嘅時候咧，我哋都要留意翻呢一個嘅會後聲明㗎。嗱，雖然咧就話政府停擺咧，就令到咧係嗰個嘅 CPI 嘅報告咧一啲嘅數據咧就延後咗啦，但係 CPI 嘅報告咧都係繼續咧係如期地發布嘅。咁咧但係咧就用喺社會保障局調整退休人員嘅福利計算上邊咧，原本咧就係定喺10月15號公布嘅，但係因為延後咗啦，咁咧就所以而家大家都會覺得，以為呢個 CPI 嘅數據其實會唔會係唔夠準確性咧？始終有政府停擺，有好多數據啲資料性咧未必能夠攞到噶嘛。咁呢個咧就係市場咧就係較為擔心嘅事情啦。擔心嘅係其實係好嚴重、好惡化，但係咧今次公佈數據出嚟嘅時候咧就好似輕輕都唔係太嚴重啫咁樣樣。好啦，嗱，除咗呢一個嘅 CPI 嘅數據之外嘅話咧，咁美國政府就宣布終止同加拿大嘅所有嘅貿易談判啦。咁呢個就個原因地方點解突然間愕然，即係咁突然咧？就因為咧加拿大嘅安大略省咧就有一則嘅引用列根嘅批評關稅嘅錄音做咗廣告，咁咧就令到咧美國就好嬲啦。咁所以咧就係重新有呢個嘅貿易戰點燃嘅意味走出嚟出邊啦。咁啊，同市場去睇嘅話咧，就大家會覺得以為呢一個嘅即係美國突然間同加拿大咧有呢個嘅爭拗喺度，或者呢個貿易戰突然間停晒所有嘅貿易，全部都唔談判都唔傾嘅，咁其實係咪表示有一個嘅會發生一啲好嚴重嘅關稅戰咧咁樣樣？咁咧就避險情緒咧就資金流咗去美金度，咁但係咧你大家見到個美金咧係就升，即係一啲陽燭嚟嘅，升就升咗啲，但係升幅咧都唔算係太犀利啊。咁同埋大家見到啦，嗰個分界線咧就係100.50啊，咁所以咧一路升唔穿100.50嘅話咧，個美金都係反彈完之後咧係再跌，呢個係令到大家即係要留意翻咧，就話個美金唔好諗住誒呢排好似有啲升幅喎咁樣樣嘅話咧，就覺得佢係已經係跌完啦咁。嗱，睇呢幅圖嘅話咧，佢一日唔升穿100.50嘅話咧，係一日都唔可以講話咧佢係升翻轉頭㗎。好啦，除咗呢方面之外嘅話咧，地緣政治咧，亦都係大家上個星期比較即係關心嘅焦點啦。美國對俄羅斯兩個石油公司咧就實施咗新嘅制裁啊，令到油價咧係大幅上升。一陣間就會俾大家睇下幅油價嘅圖噶啦。咁啊間接咧就係支撐咗美金嘅作為一個避險嘅資產啦。咁但係咧俄烏嘅衝突咧，其實嗰個嘅緊張啊〜嗰個持續咧，其實都已經係放咗一個情緒上邊，即係話覺得哇，俄烏好似又再打仗喎，或者俄
烏嘅戰爭咧好似又嚴重咗喎咁，而唔係真真正正咧係見到啊油價真係出現一個就中斷，令到呢個油價上升，純粹你大家打仗，所以就即係啲資金拍咗落去美金度，拍咗去個油價度咁解嘅啫。嗱，政府停擺咧就繼續緊啦，咁亦都係令到好多嘅經濟數據咧就慢咗公布嘅話，咁可能之後公布翻，即係如果當佢政府唔停擺之後嘅時候咧，公布翻時候咧，可能係好嚴峻都唔出奇㗎。咁而今個禮拜咧就係有呢一個嘅達拉斯聯儲製造業嘅指數啦，消費者信心指數呢啲數據咧就會係成為焦點嘅。咁雖然政府停擺，但有啲數據咧都係會公布，但係組成呢啲數據嘅入邊有啲嘅有幾粒字嘅話咧，即係幾粒數字嘅話咧，可能又未必太過準確啊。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即係公布咗，究竟係咪真係真實嘅咧？亦都令到大家都好存疑啦。嗱，而家係好多嘅機構入邊睇咧，就話係美國能源信息署 EIA 咧就預計啊，短期之內個美金咧都會係受即係。因為減息呢個路徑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美金即係有不確定性啦。例如地方就地緣政治避險嘅，美金應該升喎咁。但係減息喎，減息嘅話就應該要跌啦。第二地方咧就頭先都講啦，就係喂，而家市場上面認為即係今個禮拜會減25個基點啦。12月就減25個基點啦，咁如果唔係咧，如果係減50個基點嘅話咧，個美金嘅跌勢咧就會係加劇噶啦嘛。咁所以呢一個咧，即係地緣政治再加埋關稅戰，再加埋呢一個嘅減息嘅步伐咧，都係左右住美金嘅走勢嘅。好啦，嗱，除咗呢一個嘅美金之外嘅話咧，其實日本嗰方面咧都有一啲嘅消息走出嚟出邊啦。日本嘅9月份嘅 CPI 咧就按年升咗2.9%，同美國差唔多，美國係3，佢係2.9% 啊。咁日元嗰個嘅走勢咧就明顯地係偏軟啊。咁除咗呢個嘅數據之外嘅話咧，大家去關注就話係究竟日本央行會唔會加息？因為咧，日本嗰個嘅通脹目標就係2% 啦。咁而家咧就係升到去2.9%，即係升得唔算話好急，但係都係穩步上揚啊，逐啲升上邊啊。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大家都會諗啦，咦喂，究竟會唔會係加息咧？今年之內再加息咧？咁呢啲咧就亦都係令到個日元個走勢咧會有啲嘅波動性喺度啦。但係而家短期見到個 yen 咧，就因為有一個新嘅總統嘅話咧，就係新嘅首相嘅話咧，就係令到大家都會覺得yen 日本都係一個量化寬鬆嘅政策為主嘅，咁所以 yen 咧就係偏軟噶啦。咁因為咧就係新任嘅首相高市早苗咧，其實佢咧就大家都知道佢係安倍嘅一個追隨者啦嚇，或者係叫就話係佢係幾 buy 佢嗰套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大家都會認為咧，佢就係個財政咧同埋貨幣政策咧都係屬於偏鴿嘅。咁亦都係有政府嘅人出嚟透露啦，佢準備一項咧係經濟刺激計劃，呢一個嘅規模咧係超過舊年咧係去到920億美金㗎。咁咧就呢啲錢咧就係愛嚟幫助日本嘅家庭咧就應對通脹啦。頭先都講啦，CPI 嘅數據由即係逐啲升上面，而家已經係2.9% 啦嘛。咁呢個嘅舉動咧，亦都係令到即係個 yen 咧係會即係進一步咧係下跌，因為好明顯地就係一個量化寬鬆嘅政策啊。咁咧日本央行咧就預期啊，咁咧就呢啲刺激計劃咧都會係有個嘅延續嘅，即係估計咧預期咧就係新任首相咧會係喺嚟緊一啲嘅政策上面時候咧都會即係唔係好大力去一個嘅量化寬鬆嘅政策都好啦，都會係喺唔同嘅地方上面時候咧都會係一個嘅即係 QE 嘅動作，或者一個嘅係政府派錢嘅動作啊。咁所以預期咧就個 yen 嗰個嘅下跌嘅幅度咧係有機會去到155至到157半嘅。
好啦，咁啊除咗呢一個嘅日本之外嘅話咧，咁我哋都可以睇下即係英國嗰邊啦。嗱，英國咧就上個星期五啦，就公布咗呢一個嘅零售銷售數據，咁就係比市場預期咧就係強嘅，咁啊令到英鎊咧叫做撐住，唔好跌得咁急住先。咁啊其實好多投資者都認為咧，今年英國即係英倫銀行啦、英國央行啦，或者叫英倫銀行咧，今年剩翻嗰啲時間，剩翻2個半月裏邊嘅時候咧，意識咧就應該都會係減息嘅。咁啊9月份嘅通脹咧就環比漲幅就低過預期啦。咁即係話，咦喂，你低過預期嘅話，通脹即係唔會大幅上升啦，咁你就可以減息噶咯喎，咁樣樣。好啦，今個禮拜咧，英國嘅 CPI 分銷業嘅調查啦，消費者信貸同埋抵押貸款嘅數據咧，都會成為呢一個嘅焦點嘅。預計咧就英倫銀行喺年底前咧就會係減息20個基點，呢一個係市場預期嘅減息25個基點嘅。特別咧就佢會睇住美國噶嘛，咁美國減息嘅話咧，咁原則上佢就要大把空間，即係係有一個嘅理由咧係去減息啦。零售銷售咧雖然就係超過預期啊，但係通脹咧唔係好肯升咧，咁都係令到英鎊咧嚟緊有機會即係繼續下跌嘅。咁因為咧減息自然就會令到個貨幣咧係向下。但係而家最重點咧就係1.3130啊，咁佢會朝住呢個水平進發啦。但係問題方就係如果一旦跌穿嘅話咧，明年就個目標就係1.24嘅啦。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住1.3130呢一個嘅水平㗎。好啦，我哋睇下啲商品嘅走勢啦，因為大家都知道個金價好癲啊，係嘛？之前咧就歷史高位係即係之前升到上邊就係4381，4381咁啊，就而家暫時叫做一個深度啲嘅調整啊。嗱，呢一幅咧就係週線圖，所以嚟緊呢一個星期就好關鍵啦。第一，我覺得佢未必能夠再去翻4380，如果能夠去翻附近話咧，大家就可以沽貨啦。第二地方，如果真係去唔到4380嘅話咧，咁就可以喺呢一個嘅4250附近咧，都係可以沽貨嘅，即係話你可以去到4250沽咗貨先。咁啊，再升嘅話咧，就去到4380附近咧就再沽貨。咁當然啦，升穿4400就要止蝕啦。咁但係我相信咧，就係今個禮拜咧應該走勢會係偏軟嘅。當然最壞嘅情況底下就係反彈都唔反彈，直接跌落去嘅話咧，就係完全都唔俾機會你係去沽貨啊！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都係反彈沽貨為主嘅。好啦，睇翻隻銀啦，銀嘅跌幅咧就快過隻金啊！咁啊，之前升到上去54.3嗰啲地方啦，54.5嗰啲地方啦，咁啊上個禮拜就明顯地係陰燭啦，咁咧就嚟緊一個禮拜嘅話咧，佢應該有機會反彈翻去50蚊左右，咁啊就再跌，咁啊就無論金啦銀啦個走勢都係偏軟嘅，大家應該就以沽貨為主啦。好啦，最後就睇埋個油價嘅走勢啊，因為油價咧喺上個星期咧真係跌得比較多啊！sorry，升得比較多啊！你諗下佢最低位就喺55.9毫8，跌到56蚊啦。咁啊，同之前個低位就做咗個雙底嘅。咁啊，最高咧就升翻上去62.6錢啊！即係好明顯地呢個地緣政治嘅誘因令到嗰個嘅油價咧係大幅上升嘅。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做咗穿腳破頭嘅信號嘅話咧，又加埋做咗個雙底嘅話咧，嚟緊油價有個反彈嘅。我預期短期嘅話咧會反彈翻去66蚊先，呢個應該係冇難度嘅。反彈翻去66蚊呢個水平先，咁所以大家就可以落翻去60蚊或以下水平咧度睇，即係睇翻好少少嘅油價啦。咁我覺得當然咧，佢相對56蚊咧都係一個比較即係關鍵位啊。咁一旦跌穿咗，大家都要小心。咁但係短線嚟講話咧，可以睇翻強少少嘅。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先啦。我哋下星期11月2號再同大家探討市況嘅走勢。拜拜！節目即係離開之前，大家記得 like、share 同埋 comment。拜拜。